我介紹下一個資本老爺酒店嘅早餐有咩食啊？咁有一般嘅西點啦、沙律啦，呢都係好一般普通自助餐有嘅嘢啦，有啲唔同嘅甩啦，亦都有啲咧係你知唔知個咩嚟？納豆啦，日式嗰隻，鹹味亦多啦，同埋有啲甩啊、ham 啊。我個人覺得咧，都係好普通嘅嘢食嚟嘅。因為大類嘅，譬如佢有啲都係中式嘢啦，譬如有啲粥啊、味噌湯啦呢個，跟住有啲無糖豆漿啦，冇晒啦。跟住咧有啲係粥啦，中式粥啦、白粥啦，台灣興嗰隻肉燥啦，有啲飯啦。個飯俾你睇下，其實咧佢出奇個飯咧係好好食嘅，即係呢隻飯咧係好食過泰國嗰隻金醬飯。亦都有啲可以落去啲料啦，譬如有啲肉鬆啊、花生啊、麵筋啊、鹹蛋啊啲，呢啲嘢都好普通啊。仲有啲係即係日式嗰啲關東煮啊、水煮蛋啊、炒米粉啊、菜啊、筍啊、炒蛋啊。咁佢有 corner 咧係可以食生果，都係啲菠蘿啊、西瓜啊、香蕉啊。咁有個餐咧就叫原湯區使用啦，咁就係你自己錄嘅，有3個嘢俾你錄，咁你自己揀餸食嘅，咁都係普通嗰啲麵啊、蛋啊，亦都有啲點心啦，比較好食啲就係呢隻翡翠燒賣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唔好攞咁多，我攞3隻覺得太多。仲有啲係麵包啦，可以即係有個爐俾你，唔係有個焗有個 heater 啦俾你啦。跟住咧，啲麵包都好普通嘅。我覺得咧最好飲咧就係個燕麥奶，燕麥奶去俾埋你。咁佢嗰個呢個咧麵包布丁咧，佢幫你整埋。你覺得睇下中唔中意食啦？嘢飲咧就係普通咖啡啦，但係冇 cappuccino 嘅喎。呢個推薦嚟啦，有個咧呢個咩嚟嘅咧？馬祖新村桂花奶茶我飲過，麻麻地。但係咧呢個咧現榨蔬菜其實係西瓜汁嚟咧，就非常之好飲喎，好 rich 啊！同埋我都想介紹個區咧，就係呢個咧自己整嗰啲茶包啦。佢會介紹咧，朝頭早就飲薄荷啦，晏晝咧就飲呢個玫瑰啦、羊菊啦，夜晚咧就飲呢個薰衣草、甘草啦啲。咁佢有晒俾你整咧，同埋有一個咧沖茶袋俾你自己入嘅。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啊，好正。咁夜晚咧就日頭都有食嘅，早餐都有雪糕，真係黐線嘅。同埋普通嗰啲糖點多啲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早餐咧係麻麻地一般咯。咁佢環境咧其實就都好多凳，咁出邊咧玻璃窗係幾靚。咁仲有一個咧介紹埋一個就係哥倫比亞咖啡，咁佢特別好似寫到好 unique 咁咯。咁我飲過其實都係苦嘅，我就唔好中意種味道。咁介紹到呢度啦。